咁大家好，歡迎嚟到 YOLO 海外物業資訊平台嘅。咁就上次咧呢個平台出片咧，其實應該都係好似3月嘅事啦。咁就4月咧就主要係月頭係有啲嘢忙啦，咁之後又去咗旅行，咁所以成個月都冇乜得閒去再出片嘅。咁所以我都要 warm up 下，就都攞下啲資訊啦。咁咧就我今次出片咧就會講翻葡萄牙黃金簽證呢方面嘅。咁就我都會 update 下咧，就最近呢個葡萄牙呢邊咧就都嚟緊會有中期選舉啦。咁就一啲政治嘅取態咧，其實就會影響呢個黃金簽證計劃啦。咁不過我頭嗰部分咧，我就會講下咧呢一個黃金簽證裡面咧。嗰啲投資基金裏面咧我會用一個基金做例子咧，就俾大家攞下概念咧，即係究竟你哋大嗱嗱攞嗰幾百萬出嚟，究竟係嗰啲基金係投資啲乜嘢嘅嚇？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如果係對葡萄牙黃金簽證有興趣嘅。咁我哋 YOLO 有兩個頻道啦，咁除咗呢個頻道之外咧，即係關於海外物業同埋移民移居咧，咁另外有一個小額投資分享頻道啦，咁裡面主要講一啲小額嘅投資，咁就包括係網上賺錢、print on demand 嘅嘢啦，包括係 Shopify、TeePublic 同埋 Merge by Amazon，同埋由呢度引申一啲相關嘅數碼技能啦，包括 SEO 啊、social media 啊、blog 啊、illustration 啊、畫圖或者 AI。生成文字或者圖片嘅，咁各位網友咧，如果對各方面覺得可能幫到大家工作或者去創業咧，都歡迎大家 subscribe 埋嗰邊 channel 嘅。咁首先講翻大約講翻葡萄牙黃金簽證啦，即係同大家當係溫下書先啦。咁咧就係一個係暫時認為咧係歐洲裏邊咧就暫時係最好嘅一個投資居留計劃啦。咁基本上咧就你透過咧就係投資大概50萬歐嚇，50萬歐大家乘一乘啦，其實就唔使500萬啦，當然係。咁咧就每年咧大概咧只係需要喺葡萄牙咧就停留7日，咁就主要滿足咗呢兩個要求咧，咁你其實就已經有一個永久居留嘅。每年7日5年嘅話咁因為你5年之後可以申請做公民嘛，咁即係話你嗰5年嘅時間咧7乘5咧，其實主要都係留35日，仲要可以攤開5年咁樣去做一個 stay 嘅。咁所以咧如果以香港人嚟計咧，係可以喺保留而家你哋呢份工嘅情況之下咧，係可以可以攞到一個外國，仲要係一個歐盟嘅居留權咯咁所以其實而家暫時係應該係最受歡迎嘅一個Plan B 咯，咁而呢個最受歡迎嘅 Plan B 咧就唔係淨係香港人嘅，其實美國人咧好多而家都因為而家個政治嘅環境咧，咁好多咧除咗意大利之外咧，都會考慮去葡萄牙咯因為葡萄牙移居係真係比較容易嘅咁不過咧，佢其實2023年或者之前咧，咁佢其實有一個更加受歡迎嘅一個投資路徑咧，就係買樓投資嘅。咁但係其實佢已經係關閉咗㗎啦。咁但係就算咧佢關閉咗之後咧，咁佢嘅簽證咧仍然都係歐洲咧或者係全世界裏面咧最受投資者追捧嘅居留計劃嘅。咁所以我今日咧其實主要係講翻咧佢嗰啲 investment funds 咧裏面其實係主要係投資啲乜嘢嘢咁等大家咧有個概念嘅咁當然咧選擇一個合適嘅投資工具都好緊要啦。咁因為佢嗰個黃金簽證咧可以投資嘅工具咧其實都有唔少嘅咁但係因為你要強制性咧喺5年之內咧去持有呢一啲嘅 investment 啦，咁其實就5年仲要係強制持有咧，仲要咁大嚿錢，都要大嗱嗱都幾百萬啦。如果對香港人嚟講，咁其實都會好影響大家嘅財務回報，同埋即係大家對嗰樣嘢係咪安心嘅咁當然啦，大家會覺得可能以股票為主嘅基金咧，都係一個傳統嘅選擇嘅。咁但係如果你去到咁多錢嘅時候咧，好多時咧就都會好多人咧會揀去做一啲比較同 bond 有關嘅一啲重點嘅基金咯咁尤其是一啲葡萄牙公司嘅債券啦即係希望可以尋求一啲比較穩定或者一啲比較 predictable 嘅 income 同埋一啲比較 balance 啲嘅增長嘅咁就由於呢一個需求嘅增加咧，咁所以而家咧就葡萄牙咧都係有一啲嘅一啲投資嘅公司啦，咁其實就推出咗一啲叫做
同黃金簽證有關嘅一啲 income fund 嘅啲收入基金嘅嚇。咁其中一間咧就叫 Three Common Capital 咧，咁佢就推出咗一個叫做葡萄牙黃金收入基金嘅嚇。咁呢度就其實我同佢呢一間公司係冇特別關係，我只不過 so happen 咧係睇到呢一間嘅公司咧佢嘅基金嘅啫嚇。咁我覺得係可以值得大家大家留意一下嘅嚇。咁佢咧就會提供啲乜嘢嘅投資咧？咁除咗咧，因為你係 bond fund 啊嘛，咁你 bond fund通常係投資一啲葡萄牙嘅一啲可能係 investment grade 嘅公司債券啦，咁或者係咧。除此之外咧，個重點嚟啦，就係咧，佢可以投資埋美國嘅股票同埋 Bitcoin 嘅一啲係一個比較獨特嘅組合嘅。咁當然咧，佢主要嘅比例都係一啲債券嚇，咁就通過一啲比較系統化嘅一啲槓桿嘅策略咧，咁去提供一個 capital 嘅 preservation 啦，即係一個資本嘅保護啦，同埋一個比較類似股票嘅回報嘅有一個比較吸引力嘅投資組合咯。OK，咁而呢一個咧。funds 咧係葡萄牙黃金收入基金嘅獨特之處，同埋咧就係呢一個葡萄牙嗰黃金簽證裏面咧認可嘅計劃嚟嘅。咁啊講翻呢一個黃金收入基金啦，咁頭先我講咗咧，佢其實係投資大概有幾樣嘢啦。咁其實咧，佢個葡萄牙公司債券咧，咁如果根據我而家睇到佢嗰個 fund report 咧，咁大概咧佢而家有76.53%咧，都係葡萄牙嗰方面咧嘅一啲公司嘅債券嚟嘅嚇，咁係一啲 investment grade 啦。咁剩翻咧大概嗰23% 會係啲咩咧？咁就係我頭先講咧，就係一啲美國股票同埋一啲比特幣嘅。OK，咁因為咧咁呢一個配置咧，咁仍然係反映咗咧，其實呢一個基金咧，佢個本位都係一啲做債券嘅債券 focus 啦嚇。咁但係因為債券本身係個本質上係比個股票嘅波動性細啊嘛，咁就首先可以提供一個比較可以預測嘅收入個資金流啦，咁同埋可以保護一啲本金投資啦。咁呢樣嘢咧，就對於 Golden Visa 嘅申請者咧，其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嚇。咁因為佢哋要投資5至6年，仲要係一個咁大嚿錢啦。咁大家咧就可以望一望咧，我呢一刻咧係5月4號啦，2025年5月4號咧，咁呢一間公司咧，佢嘅 fund report 咧，佢所顯示咧嗰10大嘅持倉嘅，咁大家咧可以睇到咧，佢嗰10大持倉裏面咧，裏面咧其實有一啲我紅色咗個字咧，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嘅。嗱，咁或者講咗呢個之前咧，或者我都要講翻少少葡萄牙嗰個市場啦。嗱，咁葡萄牙咧本身咧嘅股票咧，其實一定係嗰個深度啊，或者係個闊度咧，應該都係冇美國或者甚至冇香港咧咁好嘅。即係雖然香港而家都好差啦嚇。咁咧而家葡萄牙股票市場咧，真係可以供投資嘅股票咧，可能得嗰5-6隻嘅啫嚇。咁就相比之下咧，如果去債券市場咧，可能佢提供嘅公司咧，可能個質素會更加高嘅。咁譬如咧，而家咧喺呢一個10大持倉裏面嘅第一個同埋最尾嗰個咧，其實都係一啲好大嘅一啲係國有企業啦，或者一啲好大嘅集團嚟嘅。咁譬如第一間呢一間咧，叫做Fidelity 咧嚇，應該讀 Fidelity 啦嚇。咁我唔係好熟葡萄牙文啦。咁其實咧就係咧葡萄牙裏面咧最大嘅保險集團嚟嘅嚇。咁呢一個咧就唔係佢嘅股票，其實咧就係佢嘅公司債券嚟嘅嚇。咁因為佢係冇提供股票啦，咁只係提供呢個公司嘅債券啦。咁另外仲有一間咧就叫應該係讀 Caixa Geral de Depósitos 嘅 bank 啦。咁係葡萄牙裏面咧最大嘅銀行嚟嘅。咁佢亦都係咧提供咗咁佢係一間國有企業嚟嘅嚇，咁就提供咗咧就係佢哋嘅公司債券啦。咁因為我頭先都講咗啦，呢一啲公司咧其實佢哋就唔發行股票嘅，咁但係就係有一啲 investment grade 嚇，仲係一啲比較優秀嘅信用評級啦。咁大家可以留意一下啦。咁就另外咧就係葡萄牙本身咧嗰啲公司債券咧，佢相對於歐洲嘅同行咧，佢係會
佢嗰個會俾一個日價嗰度咯，即係一個債券嗰度佢會俾一個 premium 上去咯。咁同埋佢個違約率都係比較低嘅嚇。咁歷史上面咧，呢個債券咧大概嘅年回報咧就會係3.5至到4%嘅，咁就會超過好多嘅一啲低風險嘅資產裏邊咯嚇。咁由於咧佢有一個日價啦，咁再加上佢係穩定性啦，咁就所以可以產生出咧比較超出保守投資預期嘅回報嘅嚇。咁所以呢個對於咧就係希望可以有一個 predictable income 同埋一個 capital preservation 嘅投資者嚟講咧，就會有一個吸引力咯。OK，咁除此之外咧，係啦，咁大家咧亦都可以睇到咧，係啦，咁啲退休人士咧，佢可能會比較厭惡一啲可能一啲都係偏愛債券啦，可能會比較厭惡一啲股票啦。咁但係亦都會有一啲人咧，可能都想承受一啲風險嘅嚇。咁就譬如佢嗰啲風險能力較高，或者係想希望透過呢一類嘅 asset 咧，即係譬如股票或者 Bitcoin 咧，去增加回報咧。咁佢呢一個基金咧，特別之處就在於咧，佢都係有一定嘅 asset allocation 嘅。咁大家譬如你見到咧，呢一個十大持倉裏面咧，排第二嗰個咧就係Amundi 嘅 S&P 500啦。咁 Amundi 咧本身就係法國嘅一間基金公司啦。咁佢咧其實都係有出 ETF 咧，係投資咧美國咧 S&P 就即係標準普爾500裏面頭500間公司嘅股票嘅嚇。咁呢個其實就即係佢佈局喺美國裏面公司啦，咁佢呢度寫嘅比重7.97啦，咁當然其實就唔係淨係呢度嘅，咁佢仲有喺十大持倉之外，都仲有一啲係投資股票啦。咁另外佢 Bitcoin 咧亦都係有揸咗6%嘅，咁所以其實佢呢一度咧加埋咧，其實咧都有10幾個 percent 嘅嚇，咁所以咧佢呢一個股票呢一個基金啦，我唔可以淨係講股票基金啦嚇，呢一個黃金收入基金咧就唔係淨係關於債券咯，咁佢係一個 multi asset 嘅一個投資組合咯。咁除咗大概70%嘅公司嘅債券配置之外咧，咁佢亦都係包括咗一啲美國同埋一啲世界嘅股票啦。咁就變咗咧就可以將如果譬如你係去攞 Golden Visa 去葡萄牙嘅，咁你就可以將你嗰幾百萬裡面咧，大概一部分嘅錢咧，就可以有一個 exposure 咧，去一啲全球嘅增長嘅市場咯嚇。咁而呢啲S&P 500其實大家都知係一啲表現記錄係比較良好啦。咁同埋 S&P 500去跟呢個 standard 嚟講，佢都係會不停咁樣去 update 噶嘛。咁所以咧都係好多元化嘅行業裡面咯嚇。OK，咁就咁另外比特幣都係啦，咁因為比特幣咧雖然佢係一啲風險比較高啦，波動性比較大啦，咁但係佢上升嘅潛力亦都係比較多嘅嚇。咁所以如果譬如將個 exposure 咧限制喺15%咧，首先可以減少咗成個基金組合嘅波動咯，咁但係亦都可以增強咗佢長期盈利嘅能力咯。咁因為你一揸咧可能係揸5年或者6年嘅，咁如果佢呢5年裏面比特幣可能升嘅概率都高㗎嘛，咁所以你就可以即係喺 hold 大部分嘅債券同時咧，亦都可以透過咧嗰少部分咧揸美國股票同埋比特幣咧，都可以得到一個 capital 嘅 appreciation 咯嚇。OK， 咁所以呢一個平衡嘅結構咧，就可以 ensure 咗咧嗰個基金咧就可以捕捉到咧兩種。或者可以叫3種啦，嗰個 asset category 裏面嘅穩定性同埋個 predictability 咯。OK， 咁另外咧就係基金咧都有其他特點嘅。咁首先咧就係咧有一啲基金咧佢本身係一啲 closed-end fund 啦，咁但係佢有啲咧甚至一啲封閉式嘅基金咧，可能係會 lock in 咧，可能係要8年嘅嚇。咁但係呢一隻 Golden Income Fund 咧，佢係 open end 嘅，係一個開放式啦。咁同埋係提供 daily liquidity 嘅，即係可以每日去接受佢贖回嘅。咁同埋咧，你買呢啲基金咧，就唔需要咧立即要開葡萄牙銀行嘅戶口咯。咁就令到譬如一啲外國嘅投資者啦，或者美國投資者咧，咁就可以簡化佢哋嘅投資嘅過程咯。OK。咁同埋咧，呢一間公司咧，即係 Three Comma Capital 咧，咁就可以做一個全球嘅託管帳戶啦，咁就可以直接用歐羅或者去美金咧，去接受一啲國際電匯嘅，咁就慳咗啲匯率嘅轉換差價，咁同埋簡化咗過程咯，咁就可以減少咗一啲譬如可能
成本啦，同埋一啲不必要嘅延遲咯。咁就可以令到一啲譬如想快啲咧去做一啲 investment，去令到佢嗰個申請過程係快啲咧，就嗰件事係幫助到啦。咁嗱，講完咧呢一個葡萄牙咧嗰個黃金簽證咧，如果係透過嗰啲咁嘅認可基金裏面咧，大概大家都知咧會係投資啲乜啦嚇。咁但係其實咧，大家都要留意一樣嘢咧，就係咧葡萄牙咧，其實而家咧係成個歐盟裏面咧係比較碩果僅存咧，對嗰個投資移民個尺度比較寬鬆嘅國家嘅。咁呢樣嘢咧。暫時對香港人嚟講啊，或者對或者係內地啊，甚至係唔同國家想要移民嘅人咧，可能係一個喜訊。不過咧，亦都可以表示咧，佢未必可以 last 得好耐嘅嚇。嗱，咁譬如咧，舉個例咧，就係葡萄牙咧，佢今個月啦，嗱，我而家呢個出片應該可能聽日嘅事啦。咁佢其實咧嚟緊咧5月18號，即係今個月咧，其實就會大選嘅啦。咁但係其實喺大選之前咧，咁大家都會知道咧，咁嗰啲政黨咧就會嗰啲言論咧就會偏右翼嘅嚇，咁當然佢上場之後係咪會係咁咧？咁又另外一回事啦。咁大家真係要留意下。咁咧佢就總統府咧嗰個部長咧就叫Antonio Leite Amaro 啊，唔知係咪咁讀啦嚇。咁我當係 Antonio 先啦。咁佢其實咧就喺嗰個最近一個記者會上面咧就公開表態咧，佢就話葡萄牙咧嗰個入籍年限咧係太短啦，咁係低於歐盟嘅平均水平嘅，咁就應該要重新考慮同埋進行一個修訂嚇。咁佢就話咧就要咧重新評估而家咧5年入籍嘅政策，因為頭先我講咗咧，佢係有一個5年嘅永久5年嘅居留權啦。咁但係5年之後就可以入籍噶啦嘛。咁佢就會 review 呢件事喎，仲話暗示咧可能會收緊入籍嘅時候嘅居留證明啊、居住時間啊呢啲咁嘅標準啦。咁佢點解會突然間咁講咧？其實就因為會大選咯。咁而中右翼嘅選民咧就會關注移民同埋國籍嘅議題咯。咁所以咧就要得到呢啲選民咧嘅關注啦，吸引佢哋嘅選票啦。咁所以就希望爭取呢一啲選民支持咯。OK，咁不過咧雖然佢嘅部長嘅措辭係比較嚴厲啦，咁但係其實咧亦都係老實咁講咧，呢樣嘢係未正式咧係做一個法律嘅草案或者係立法嘅進程嘅，或者啟動一個立法嘅進程嘅。咁所以係係一個比較政治嘅表態多過個實質嘅動作咯。OK，咁所以咧就大家所以暫時如果要申請，當然係要快啦。咁或者係未申請咧，暫時亦都唔需要擔心。咁因為佢暫時都冇一個實質性嘅法案嘅。OK，咁都只係一個口水係啦，一個口水 show 咯。OK，咁同埋咧，佢就算咧真係要去提請呢件事咧，咁就要一半議員去贊成啦。咁同埋咧，佢要加埋要草擬嗰件事修憲同埋修法咧，咁成個過程咧最長可以長達18個月嘅嚇。咁所以其實都要一段時間。咁同埋如果你本身已經係申請緊嘅人咧，係唔會受影響咯，即係佢唔會追溯翻之前嘅申請咯。咁所以現有嘅 Golden Visa 咧，一定係唔會受到直接嘅影響嘅。咁所以如果大家都真係會申請葡萄牙黃金簽證咧，咁就真係要認真考慮咯嚇。OK， 咁嗱呢個咧就係佢內部嘅事啦。咁但係其實葡萄牙咧本身咧，佢都有一啲外部嘅壓力嘅。咁因為其實歐盟咧其實一直對黃金簽證呢樣嘢，即係以錢去換取個護照嗰樣嘢咧，其實一直咧都係有一啲微言嘅。咁而咁啱咧，歐洲法院咧佢就宣布咗咧，我冇 mark 低個日子添。咁咧佢應該係4月29號嚇，4月29號即係大概上個月，大概星期2嘅時間啦。咁咧佢就宣布咗呢一個好爭議性嘅馬耳他嘅黃金計劃咧係非法嘅嚇。咁咧就係話佢係違反歐洲嘅法律嘅。咁個法官咧就認為咧嗰個計劃咧係代表咗咧佢哋歐盟嘅成員國嘅國籍咧係商業化咗 commercialize 咗嚇，咁就係用錢去買一個歐盟公民嘅身份咯。咁或者仲同大家補下習啦。咁馬耳他個計劃咧，大概咧係允許一個 individual 咧可以 invest 咧，大概係75萬歐羅咧，直接 invest。咁佢就會俾一個
住12個月，咁就可以得到一個公民身份咯。咁你攞到一個馬耳他護照嘅投資者咧，就可以喺聯盟內咧任何一個地方生活同埋工作啦。咁呢個咧就唔僅僅係一個地方性嘅問題嚟嘅嚇。咁因為法院裏面咧，佢明確表示咧，其實馬耳他咧其實就已經係危及咗歐盟成員國之間咧嗰個內部嘅邊界區域所需要互信嘅。咁如果馬耳他黃金簽證咧係裁定係非法咧，咁可能就會對歐盟內咧類似嘅計劃咧產生嚴重影響啦。咁呢樣嘢咧就會自然聯想到葡萄牙嘅黃金簽證啦。OK，咁我哋就會可能會猜度究竟歐洲法院咧對葡萄牙嗰黃金簽證因為你葡萄牙黃金簽證咧其實要求每年大概住7日。咁佢係有咩睇法㗎嘛 ？OK，咁所以咧，西班牙咧就已經係廢除咗佢個黃金簽證計劃啦。之前愛爾蘭都係啦。咁而呢個決定咧就係就啱啱即係嗰個法院個裁決咧，就係啱啱係嗰個西班牙宣布結束黃金簽證計劃幾個月之後出現嘅嚇。咁佢大概今年2月咧，西班牙政府咧其實就取消咗咧，係俾外國人係透過50萬歐羅投資房地產咧，就可以得到居留權計劃啦。咁就話咁樣係對房地產嘅投機同埋住房咧係能力嘅擔憂啦。咁大家都可以透過新聞咧都知道咧，西班牙嘅人咧其實都非常係好對外國人咧，就係對嗰啲房地產嘅投機咧都好有意見嘅。OK，咁所以咧申請嘅最後期限咧就咁啱咧，就係上個月4月3號嘅。OK，咁就咁，但係西班牙呢個裁決其實亦都係符合咗歐盟嗰個反對嘅壓力咯嚇。咁因為咧歐盟即係一直都認為呢啲黃金計劃咧係有一個安全嘅風險啦，同埋係俾人洗黑錢同埋係逃稅啦嚇。咁所以葡萄牙黃金簽證咧，其實就喺2012年以嚟咧就開始去 operate 呢件事啦。OK，咁而家咧就會處於一個比較尷尬嘅境地咯嚇。雖然咧葡萄牙呢個 Golden Visa 咧，其實呢幾年咧都係經歷咗一啲變化嘅，譬如佢喺Lisbon 啊或者波圖裏面咧一啲咧房地產比較熾熱嘅地區咧，其實都取消咗一啲房地產嘅投資啦。咁呢個歐洲法院嘅裁決咧，咁就對佢 Golden Visa 嘅長期嘅可行性咧提出咗一啲嚴重嘅質疑啦。OK，咁不過咧馬耳他本身咧，佢嗰個咧就係一個真係 investment by 應該話 immigration by investment 嘅，佢真係咧俾錢就真係有公民身份。咁但係葡萄牙咧就只係俾居留權，5年之後先有公民身份。咁但係個基本邏輯咧就係 commercialize 嗰樣嘢咧，其實都係類似嘅方式咯。咁所以咧就算咧唔係歐洲嘅法院啦，其實有一啲好多國際嘅組織咧，咁成日都會警告呢一啲計劃嘅風險啦。咁就譬如係促進洗錢啦、房地產投機啦，同埋咧就係歐洲居留同埋公民身份咧嗰個取得係唔平等等等，會構成咗一啲安全風險同埋背景審查咯。咁所以其實喺呢幾個 factor 嘅壓力之下咧，咁就會令到咧葡萄牙咧本身咧都會反思咧佢呢個黃金簽證計劃咧係咪會太過寬鬆咯嚇。咁所以呢樣嘢咧，大家都要密切留意咧。嚟緊咧，葡萄牙政府咧係咪會對呢個政策咧會作出一啲咧收緊或者改變嘅？好啦，咁今日咧就講關於咧葡萄牙黃金簽證嘅一啲投資計劃嘅內容啦，同埋佢最近醖釀嘅轉變，都係同大家做咗少少更新啦。咁如果各位網友咧覺得都幫到大家咧，咁麻煩大家都俾個 like 啦。咁如果大家咧就係想keep 住係想取得呢一啲嘢嘅 update 咧，咁大家都可以加呢個WhatsApp 嘅電話啦，咁可以加你入呢個 WhatsApp broadcast list 啦。咁另外咧亦都有 email 嘅嚇，咁可以通過 email 聯絡我哋啦。咁另外我哋 Facebook 嘅 profile 咧，亦都係有嘅，咁都可以 through Facebook 咧去 follow 我哋嘅 profile。多謝晒大家。